上来。发现了一只。大家好，我是飞哥，今晚继续过来打木工鼠。发现今晚第一只木工鼠，在上面暴饮暴食，还吃呢。做一个饱死鬼吧！成功击落一只木工鼠，谢谢刘师兄。办个好事，要1小时。一看体型就正在青春期。发现了，兄弟们，太清晰了，準備。你打定我打，我打得意佢都會攞嘅。喂屌，空咗一槍，屌，等佢跑啦。空咗2槍，呢度好高嘅喎，我差啲跌落去，跑唔到啊！小心佢跑翻條管。小心他順着管跑過來。哎，移動吧。跌落嚟。呢隻好啊！仲跑？你真係咁補槍唔得噶喎，唔俾過。好啦，給他個痛快。係啊，好多今晚手震啊！中了一發，跑不了了。啊，槍！再補一發。你放啦，佢中咗一槍跑唔到噶啦。等陣啊，自己跌落嚟。我啱想同你講，佢等陣自己跌落嚟。有冇見啊？等佢又跌落嚟，唔使揾。這只算大了，先給它清理出來。啊，都好大隻噶喎。哦。屌，螺絲粉出晒嚟啊！就得唔得？試嗱，你試一槍先，咁我打唔到噶，因為一執唔中，太遠，我嚟啊！你仲喺度，我見10多米高啊，係呢隻試下，中跌咗落嚟噶啦，有冇見啊？呢隻暈咗噶啦，可能死咗噶啦，中隻頭噶啦，你打一槍佢啦。暈啦，掛在上面啦。依家係嗰個樹叉，嗱，你打一槍，打，中啊！我都話死咗噶啦，落，都話死咗。今晚打到好多隻咯，如果要劏嘅話夠噶咯。我睇到，移動吧。喂，踩它，踩住佢。不會有辣條吧？我知道佢唔死啊，打中隻頭啊嘛，因為佢。算了，他以為踩到辣條，放生。哦，好，你行開少少。嗱，我睇到啦。呢種都係唔好打，中咗。這個粉絲看不見。你哋咁深入嘅？上面還有。穿咗啊！鐵珠，仲喺咩啊？呢度，跌咗落嚟㗎。我踢佢啦！我屌！我個夾過嚟，就跑咗。這只應該能夾出來，掉得不是很深。啊？有，喺呢度。我去，頭都爛啦！屌，打爆個頭哦！核突到，已經冇降上去咯。唔係你鋼珠打中頭係嘛？打中個肚啊！個肚呢度係我打嘅，你打中頭啊！咁我打中佢頭，佢都要頂住咁耐啊！你直接打到爆晒啦！你冇靚仔。
有，喺條電線上邊。屌，唔會仲會識跑噶？留下喂蛇吧。嚇，跑咗落嚟啊！哦，屌，可以打移動靶。跌，想跑？鱷魚翻碌啊！又中隻頭噶啦，移動靶得到一隻。啊，老鼠仔。眼都打爆，爆頭啊！啲嘢都露晒出嚟。你打槍佢睇下佢會唔會跑出嚟？我見，先搞，射槍佢。漂亮！爆頭，應該唔爆。絕對爆噶啦，因為佢爆頭唔使我一睇就知啦。啊，係爆頭啊！我啊隻嘴啊，打爆個嘴。係啊，啊為咗佢好啊，就補個槍。即係大熱啲。而家係跑咗。唔會啩？直接爆頭啊！一啲都冇得救啊！攞個夾啊，揸出嚟，剛好能把它夾出來，還好這個夾子夠長。又係爆頭啊！處理完呢隻先，啦，喂！哇！你呢隻嘢大隻喎。嗯，爆頭。睇下得唔得咗，我幫你打翻。今天的木工鼠就打到這了，點讚了老鐵有好運，下一期見了，拜拜。